好啦，歡迎大家收睇我哋賭博研究所啊，繼續同大家嚟到去講翻嚟緊2026年2月22號星期日沙田賽馬嘅賽事啊。今次我哋呢個系列呢，就叫做爆冷場合買鐵三角，同大家買翻3隻馬匹喎。至於今次我哋買到嘅場合呢，就會係呢一場嘅打場啦。呢一場第一場就係我哋嘅4班1000米草地A+3欄嘅賽事嚟嘅，如既往啦，今場馬呢，我哋都希望就係話去同大家揀翻啲爛少少嘅馬匹啊，希望就係話以小博大啊，博翻一個好少少嘅賠率嘅。睇開我哋嘅觀眾呢，應該都清楚我哋不嬲呢都係話希望去到選擇翻一啲爛馬噶啦。而一啲比較新鮮嘅觀眾呢，都希望大家去到訂閱翻我哋嘅頻道啦。熒光幕上面呢，都顯示咗我哋2個頻道。最近呢，我哋就係話開翻一個新頻道啦，係咪開翻2個頻道啦？咁就係一個主頻道，一個後備頻道啦。咁呢2個頻道大家都記得係話訂閱翻我哋啦。因為我哋之前啦，6萬訂閱嗰個頻道呢，突然之間就消失咗，所以冇辦法啦。唯有繼續喺呢2個頻道呢，去到出片俾大家睇。而呢2個頻道嘅內容呢，其實係完全唔同噶。所以大家記得係訂閱晒2個頻道啦。如果未訂閱嘅觀眾咧，大家記得訂閱翻啦。有啲我哋睇咗好耐嘅觀眾咧，都發現得到你哋咧都未去到訂閱翻嘅喎。好多觀眾其實都係話唔知，甚至係話唔記得點樣去訂閱。都方便翻大家啦。所以我哋就係話俾咗呢2條 link 咧，大家去到方便訂閱啦。大家直接撳翻落去呢2條 link 度咧，就可以去到訂閱我哋頻道噶啦。又或者喺我哋影片下面個 description box 咧，都有翻我哋呢2條 link 啊。大家直接撳入去就得噶。又或者直接撳入去我哋頻道咧，訂閱翻我哋頻道。係啦，希望大家盡快訂閱翻我哋頻道啦。第一時間就收到我哋頻道最新嘅資料啦。係啦。咁就言歸正傳，講翻今場馬，我哋係話買到邊幾匹馬先啊？今場馬呢，其實大家如果有留意的話呢，都幾多就係話實力馬啦，係嘛，跑第一嘅馬啦，甚至就係話有啲未出過賽嘅馬匹嘅，即係話有啲新馬，有啲未知之數喺度嘅。到底呢啲馬值唔值得嚟到去買呢？好似潘頓嘅呢啲閃電小子咁樣值唔值得嚟到去買呢？我哋睇翻先啊。呢隻閃電小子呢，其實都係一隻3歲馬嚟嘅啫，基本上都完全冇出賽紀錄嘅，係嘛？你睇翻佢幾時嚟到香港啦？2025年9月4號，嚟咗都一段時間噶啦，大約都係話大半年噶啦。佢操練方面係點樣呢？其實呢隻馬呢，都從化沙田兩邊走咁樣嚟到去操嘅，你記得到。阿集呢，都試過唔少次噶啦，亦都試過幾課嘅，總共夾埋試過3課集。你記得到呢？佢嗰啲試集呢，其實就係話唔同人去到試嘅。試咗3課就唔同人去到試嘅，潘明輝試過啦，何澤堯試過咁樣嘅，但係就係話潘頓都未試過嘅，係啊，潘頓係從來未試過呢隻馬嘅，但係嚟緊騎有佢騎。你睇翻啦，呢隻馬呢，最近嗰啲試集呢，由何澤堯試嘅時候呢，跑尾二，其實講真唔係話咁理想。潘明輝試嗰次呢，潘明輝試嘅呢一次呢，居然就係話跑第一喎。所以你記得到呢，其實就係話呢隻馬試集嘅表現呢，都比較飄忽嘅，話一時又好似掂，一時又唔掂咁。到底出賽掂定唔掂呢？其實完全係一個好大嘅未知之數。更何況就係話潘頓連試集都未試過呢一隻馬，嚟緊俾佢騎，你放唔放心買落去啊？呢啲馬嚟緊呢一場9成會做熱門噶啦，俾着我呢，其實都唔會係話去到選擇佢嘅，係嘛？因為潘頓騎得9成做熱門我唔揀佢啦，反而揀翻同場嘅另外一啲馬就好鬼過啦。而至於今次我哋揀到嘅馬揀邊隻呢？其實我就想試一試翻今次由星仔去到騎嘅呢隻可靠大師去到買嘅，我想揀翻可靠大師呢匹馬。點解會揀佢呢？我哋睇翻呢隻可靠大師嗰啲績先呢匹可靠大師呢，其實已經跑咗2季噶啦，2季嗰啲表現都唔係話咁突出啊，係嘛？總共跑咗9場，9場都贏唔到1場嘅，9場贏唔到1場，其實嗰個實力望落都好似渣渣地喎。但係點解我都仍然係去到選擇翻呢隻馬呢？個原因就因為啦，我覺得呢隻可靠大師呢，其實好多次有機會贏馬嘅時候呢，都俾人浪費咗嘅，好多時有得
贏嘅時候咧，都俾啲騎師浪費咗。呢隻馬唔係之前蝕住嚟到去跑，咁就係話塞車揾唔到位咁樣嘅情況，去到最近亦都係話咧只能夠跑過第五。咁佢呢啲第五咧，其實都係話咧求鬼其奇嘅。咁大家可以睇翻星仔上將點樣跑佢，係6檔就係可靠大師呢度呢隻黑衫黑帽紅色箭嘴指住咗，大家睇翻10點跑啦。嗱，呢隻可靠大師你記得到佢前速都快嘅係嘛？咁基本上咧搶2步咧都能夠就係話擺前嚟到走嘅。咁但係啦，阿星仔騎佢嘅時候咧就騎到佢有少少搶口啦，咁臨尾要捉翻住喺個第2位。嗱，你話呢隻馬喺個第2位嚟到去跑好唔好咧？咁其實喺出面望空唔係話咁理想噶啦，係嘛？俾人哋入面呢隻馬咧嗰個位置都比較蝕底啊！咁沿途佢一路都咁跑啦，去到轉彎入直路咧，就揈出去啦，嚟到去望空再衝嘅。基本上你記得到咧呢隻馬咧，其實入到直路嘅時候係幾好細嘅，係嘛？係幾好細嘅。但係啦，唔知就係話點解星仔騎到佢片嚟片去，係嘛？左片右片咁樣，你睇下個直嘅就知噶。其實星仔臨尾入到直路嘅時候，騎到佢片嚟片去嘅，係嘛？內閃咁樣閃入去，騎到片嚟片去咁樣，唔係話騎得咁理想左望右望，臨尾就俾人哋過咗。更何況就係話今場馬咧，其實都係比較利追嘅，你記到後面隻馬追都追得好嘅，所以呢啲咁利追嘅場合咁導致咗呢隻可靠大師唔係話咁好跑，跑唔係幾喐啦，所以我覺得呢隻可靠大師咧，其實輸起上嚟咧係輸得幾唔抵嘅。好老實講，呢隻馬輸起上嚟係輸得幾唔抵嘅，佢唔係一隻冇實力嘅馬嚟，同你講，因為你撇除咗最近嘅嗰一場。第5咧，你睇翻之前1月7號嘅呢一場谷草1002咧，佢係排11檔都好喎，係嘛？你見得到啊？就係話呢隻馬基本上佢唔怕你個檔蝕唔蝕，係嘛？佢理得你好檔定劣檔啊？因為佢有前速夠快，你只要擺到前嚟走咧，咁佢就 OK 噶啦，係嘛？係上場星仔懵成咁將佢放喺啲2、3位外碟位置咁樣，先至係話唔好跑。再加上就係當時真係嗰個場地形勢唔係話咁利佢跑啦，所以導致咗咧呢隻馬上場跑得差啦。但係嚟緊呢一場佢再出再跑，我覺得根本上就要留意啦。因為就係話上將星仔騎佢又唔係騎得好但係居然今次都繼續俾佢騎翻，繼續俾得佢騎翻咧。其實我想講咧，呢啲馬就係博有賠率啦，搵星仔騎博有賠率啦，係咪都贏到嗰啲嚟嘅？所以先至咁樣去到處理。更何況就係話嚟緊呢一場咧，佢就排個10檔靚檔去到跑。你今次轉咗去跑呢個沙田1000米，你排10檔，基本上係好着數，你能夠貼住條欄慳鬼晒。同埋跑短咗，我覺得對於呢隻可靠大師嚟講更加着數。今次改埋配備添，你記得到佢上場都冇帶個 B 嘅，係嘛？今次帶翻個 B，即係話帶翻個眼罩，搏呢隻馬就肯定係搶錢。基本上你有晒目標，有晒即係制定好個策略，你知道嚟緊呢場肯定係擺前走嘅話咧，我覺得呢隻馬就掂啦，係嘛？你唔使諗啊，喂大佬，到底嚟緊呢場捉翻住定點啊？唔係啊，肯定係擺前噶喎。係嘛？所以其實對於呢啲騎師嚟講，對於星仔呢啲騎師嚟講，咁咪好咯，係嘛？唔需要臨場就係話去執生，係嘛？我理得你啦，總之係咪都擺前走就 OK 啦，總之佢放翻嚟嘅，所以我覺得呢隻可靠大師今次可以去到選擇翻啦。佢賽前操練係做足嘅，做足操練靚檔，今次換配備，隨時就保中噶啦，所以今場馬我覺得可以係話，喂，試一試翻呢啲冷馬啦，相信翻啲冷門嘅騎師啦，揀翻佢呢啲6號嘅可靠大師先咯。好啦，咁講完今場馬，我哋第一隻會揀到馬匹之後啦，就嚟到講埋我哋第2隻會選擇到嘅馬匹啦。咁我哋第2隻會揀到嘅馬揀邊隻呢？我就想試埋呢一隻3號嘅中環精英去到買嘅。點解會揀呢隻中環精英呢？其實中環精英呢隻馬望落咧，嗰啲質又係唔係咁好嘅，跑啲咩587、325咁樣，係嘛？佢最近6場都未贏過，乜揀佢做乜鬼呢？咁我哋睇翻呢隻中環精英嗰啲值先。其實呢隻中環精英咧，最近6場未贏過啦，但係咧，其實我認為佢都係一隻唔差嘅馬嚟嘅。最基本你睇翻呢隻馬係一隻有經驗嘅馬先，係嘛？佢跑咗3季啦，所有賽績夾埋跑咗3季，3季你睇下佢夾埋跑咗幾多場，20場都有啦，係嘛？咁有經驗嘅馬，其實比嗰啲新馬咧，我覺得係好好多。雖然有時新馬可能嗰隻馬好超嘅，係嘛？插班落嚟，咁可能跑得贏佢哋，但係我覺得呢啲馬，呢啲舊嘅馬，有經驗嘅馬，其實佢唔弱咯。而且
你嗰啲新馬呢，今場嚟講啊，新馬嗰啲血統又唔係話特別突出啊，好多隻新馬嗰啲血統又唔係特別突出，所以我寧願揀翻啲舊馬。咁啊，揀到嘅就係呢隻中環精英。嗱，呢隻中環精英咧，其實最近嗰6場咧，其實都未贏過。咁但係點解我仍然去到選擇佢呢？個原因就係因為啦，我覺得呢隻中環精英根本上最近嗰6場咧都係亂嚟嘅。即係話呢隻馬其實最近嗰6場係一路想搏減分，係真係一路想搏減分。因為你睇翻佢最近跑嘅嗰啲場地路程係乜嘢場地同路程？最近嗰6場最近佢講緊係跑緊嗰啲谷草1000啊1200咁樣嘅咁無啦啦出去跑谷草做乜鬼嘢呢？係嘛？呢隻馬根本上跑谷草唔係最叻嘅，我同你講。你睇翻佢以往賽績，以往贏馬嘅嗰啲場合，佢講緊贏沙田草地1200-4班，贏沙田草地1400班，係嘛？1000-1200係沙田贏嘅。喂，大佬佢唔係谷草贏，你谷草贏開，咁你跑谷草啊啱啫。但係之前人哋擺到明就係話跑沙田贏，沙田先至係最好嘅。你跑谷草嚟托咩？係嘛？咁所以其實最近嗰幾場呢，我同你講，佢根本上一路係搏減分。你睇翻就知啦，你睇翻阿梁家俊上將點樣騎佢。上將呢係中環精英，佢係排住個2檔噶，靚檔望落幾好跑噶。呢度呢就係佢藍心藍帽紅色戰隊之餘，仲有大家睇分實啦。嗱，呢隻馬望落就正啦，上場係嘛？排個2檔，你諗住佢喂有機會食糊啊？係嘛？跑谷草排2檔正啦。但係我同你講，有啲馬谷草贏唔到就贏唔到，沙田贏就沙田贏嘅，係嘛？咁所以你根本上你跑谷草啊嘥鬼氣即使我同你講有啲馬再強都好跑邊個場地啱就係跑邊個場地啱再強都好，佢唔識跑谷草就唔識跑谷草，係嘛？所以其實就係咁噶啦，有時候呢隻馬就係啦，跑谷草次次都贏唔到嘅，跑沙田佢先至喂 happy 嘅，係嘛？嗱，你睇下佢去到直路呢場馬係塞車添，扮鬼晒嘢排2檔你塞車，係嘛？排2檔塞乜鬼嘅車啊？講真，你去到轉彎入直路，你仲要睇下佢，其實求鬼奇噶啦，臨尾梁家俊你睇下佢齋推俾你噶啦，係嘛？頭4都費鬼事就整俾你整到第5啦，係嘛？頭4入到四連環都大鑊係嘛？佢心諗喂冇買到喎，佢呢隻馬冇買4連環嘅喎，入到4連環大鑊整到第5係嘛？所以咁樣輸噶嘛呢啲馬，所以其實嘥氣同你講呢隻馬，連續最近好幾場跑谷草嘥鬼氣，所以啲賽績抹鬼咗佢啦，佢根本係搏減分同你講，真係一路搏減分，咁喺3班位大佬競爭力大好多啊嘛，係咪？你其實睇佢呢一場3班沙田草地1000，你知道佢3班佢覺得問水，所以咪不斷減分落去咯。因為減下減到依家55分掂啦，55分同你講，因為落翻4班啊嘛，落翻4班呢隻馬就有威脅啦。能夠轉翻去沙田草地跑啦。你睇到呢隻馬曾經呢，就係點呢？58分贏沙田草地，所以 fit 晒。係嘛？4班沙田草地58分贏，依家55賺咗3分去到跑，賺3分嚟到去跑翻嚟緊嘅沙田草地1400班，即係佢贏過嘅路程奔馳嘅場地。我覺得呢隻馬呢，其實係要搏，係話要去到買翻啦。今次仲要俾佢搭住個13檔靚檔，極之咁好跑，所以掂啦。呢隻馬其實我覺得真係大家要睇翻實啦。賽前操練呢，今次呢就做到足㗎喎。係嘛？今次呢隻馬呢，賽前操練係做到足㗎，係嘛？哇，踱步快操，跑步機都用埋所以我覺得呢隻馬呢，今次可以去到留意翻啦。第2隻會揀到馬匹，揀翻呢啲3號嘅中環精英先咯。好啦，咁講完今場馬，我哋頭2隻會揀到馬匹之後啦，就嚟到講埋我哋第3隻會選擇到馬匹啦。第3隻會揀邊隻呢？嗱，其實我覺得當然就唔少得呢一隻1號嘅8000好運嘅。點解呢？因為呢隻馬呢，其實上仗已經初出即勝噶，基本上呢都展露咗佢嘅實力。上仗仲要由阿文堅啦搭住蔡約翰去到贏嘅。呢隊騎練組合呢都經常性贏馬噶啦。蔡約翰都經常性勝啲好馬俾文堅嘅。而文堅又交到係嘛？所以其實呢隊組合再去到跑嘅話呢，其實要留意噶啦。呢隻馬上仗係跑沙田組呢1400班贏嘅，嚟緊跑翻沙田組呢1400班，基本上係啱鬼晒嘅。當時佢贏到嘅對手呢，仲要係嗰啲咩文采風流銀刺勇士拉合爾呢啲，呢站馬有啲嚟緊都會再出再跑嘅，大家望一望翻就知噶啦。嚟緊邊啲再出再跑呢？咩應龍飛影運籌帷幄呢啲嚟緊再出再跑嘅，即係話8000好運都跑贏過嚟緊同場再出嘅2匹馬噶啦。呢啲咁嘅熱門馬呢，
上仗8000好運咧，係用一個冷門身份贏佢哋。咁啊，嚟緊再贏多次佢哋都唔出奇嘅，咁我覺得嚇。咁啊，基本上因為實力差距太遠，8000好運贏嗰隻應龍飛影上咗都贏成2個馬位，贏嗰啲咩運籌係1、2個幾馬位添，咁啊贏到佢哋甩晒，基本上跑到冇得跑啊！你再出再跑，我覺得呢隻8000好運要稱高翻少少啦，咁啊，所以繼續揀翻佢啦。咁啊，今場馬呢隻馬排8檔都叫靚檔唔差㗎，咁啊，所以今場馬我哋第3就要揀到馬翻揀埋啦。呢啲最近狀態好，咁啊初出即勝，fit 到漏油嘅1號8000好運咯喎。好啦，咁啊講完今場馬，我哋會買到邊3匹馬之後啦，就嚟到講翻你投注策略啦。咁啊，今次啦會買到彩池呢，其實就會係連贏及位置 Q 嘅呢個彩池啊，用翻呢個彩池去買翻我哋啱先提及到嘅嗰3匹馬就可以啦。用一個鐵三角互出嘅方式去到買翻佢哋，咁啊今次就咁樣買啦。咁如果大家同佢同路的話，咁啊都不妨試一試喺嚟緊嘅攞賽馬啦。希望大家贏錢，祝大家贏多啲咯。今條片就嚟到呢度先，咁啊大家記得 subscribe 撳鐘仔，仲有 like comment。同埋 share 我哋條 video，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